有人話過一條 High By 橋，可能只會用你最多1分鐘，但呢1分鐘，你一定會遇過好多種唔同嘅人，有可能會遇到一個令你難忘嘅人。喂，你寫到邊啊？Echo 咁耐嘅，又話行到 E21，到而家都未到㗎。可能有嘢做緊呢佢。咦，咪到咯！哇，你去咗邊啊？咁耐嘅。啱啱揾唔到呢度啊嘛。哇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喺E6嗰條橋行過嚟嘅時候，我撞到 Jessica 咯。跟住佢咪拖住條仔嘅，然之後我同佢 say hi，佢話見我唔到咯。佢係咪真係睇你唔到咋？佢以前幾好㗎喎。冇可能，我同佢超近咯，佢冇可能見我唔到咯。你估佢係高遠咩？次次嗨親佢啊，佢都見我唔到㗎咯，又唔戴眼鏡喎。喂喂喂，我啊！喂，可能你真係唔想你 say hi 呢？高遠就一定唔係啦，不過 Jessica 就唔知啦。入到大學啊，個個都變咗啦，扮唔識有咩出奇啊？但係呢，有次啊，我喺條橋度啊撞到一個好熟面口嘅人，好似係同佢係讀同一堂 GE 㗎，但係我又唔知佢叫咩名喎，佢竟然同我 say hi 咯。嗨，上咗啊！喂，食飯食飯。小三，誒，諗見你。嗨，咁。哦，你係咪講緊嗰個 Wilson 啊？我次次喺條橋見到佢，佢咩人都嗨㗎咯，由橋頭嗨到橋尾咯。吓？真㗎？估唔到 Hi-Fi 橋上都有啲咁樣嘅勇士，都唔知啊！每次行親條橋，我幾驚遇到一啲明明識但係又唔熟又唔知嗨唔嗨嘅人。冇嘢㗎，我有次喺條橋度撞到個由幼稚園到中學嘅同學，都算係識咗成10幾年，但我哋次次見親面都係掂行掂過唔 say hi 㗎啦，呢啲叫做有共識唔 hi，幾好啊，唔使驚尷尬。不過有時咧喺條橋度咧會撞到一啲熟人，當我想同佢哋 say hi 嘅時候啊，佢哋即係好似特登避開我視線咁，搞到自己好似同佢哋懶熟咁。咁我下次喺條橋見到你咁樣咯。頂！你以為我哋係嗰啲情侶咩？一個係橋頭，一個係橋尾，兩個人啊跑喺中間攬埋一齊轉圈圈咁樣咩？BB BB，黐線！喂，咁你呢？坐喺度又唔出聲食花生。嗱，我而家呢就去買嘢飲，一陣間返嚟你就要做啦。我曾經嗱，係咪呢張？哦，MGMT，加油啦！仲有5分鐘。唔該。
所以佢已經唔記得咗你？咁你之後有冇再見過佢啊？之後都有見過，但佢到而家都未認得我。咁都好正常嘅，每日喺 Hi-Fi 橋度遇到咁多人，而且行一條橋嘅時間啊，1分鐘都唔使，點會記得晒所有遇過嘅人呢？唔記得又或者唔認得，有幾出奇啊！啱嘅，總之我有辦法令到佢以後都記得我唔得咯。咩方法啊？喂，自己諗下啦，喂啊，即係咩啊？講嚟聽下啦。即係夠鐘交課獎，即係點啊？講嚟聽下啦。我哋飲未啊？唔知啊，你快啲講俾我聽啦，快啲啦。你講緊個 cam 做乜嘢？你睇佢原本嗰幾得意。睇下，又好似係喎。係咪？對。B B，喂，你唔好跑！唔可以，我又唔要跑啊！嗱，係咪？唔好理住開住先啦，你哋講啦。喂，咁你咧？坐喺度。咁你咧？唔記得，遇過嘅人都唔出奇啊。唔記得。